哇！今日真係挖到寶啦！呢一間豪居嘅超級無敵大花園啊，非常之稀缺嘅產品，而且嚟講咧非常之靚嘅位置地段啊 ，F 型嘅。你睇下呢個花園係咪比獨立別墅仲加要大啊？所以嘅話，呢一款大花園嘅豪居 F 型別墅133方係值得我哋嚟睇嘅。再嚟睇下佢呢邊嘅前花園，前花園呢個位置咧都好靚嘅。我哋第時搭埋個棚咧，重新裝修咧，呢一款別墅真正係實現咗房小地大，非常之靚嘅位置啊！呢一款別墅咧係業主花咗10幾年前一手業主買翻嚟嘅。如果我哋依家自己要買翻嚟咧，一定係要重新裝修嘅。咁啊，裝修嘅話咧，40零萬就可以全部搞掂晒噶啦。裝完咗之後，佢係一間非常之靚嘅產品嚟嘅。一樓全部我哋睇咗上嚟嘅，全部都要重新裝噶啦。實用面積裝完之後達到咗180方嘅。我哋睇下3樓嘅情況先。裝修完之後咧，呢一款別墅可以做到咗5房4衛嘅，所以嘅話咧，亦都係比較好嘅一個選擇嚟嘅，超級無敵嘅大花園，而且咧景觀視野望出去咧，亦都係比較稀缺嘅。西北朝向，依家嘅話而只係成新出售嘅。以前嘅話，你想揾一間更靚嘅位置嘅話，係好難先會有嘅。如果話你都喺豪居呢度揾緊別墅，又想要靚位置，又想要大花園嘅話，你一定唔好走寶啦。更多詳細嘅資訊嘅話，你嚟揾大方了解啦。